阿 Gina，我哋係領風地產㗎，點解喺呢度見到你嘅？因為我啱翻緊公司，我啱前幾日先加入咗領風地產，上嚟 office 傾啦。你喺地產界打滾咗30幾年，到底你有幾勁先？有幾勁啊？咁啊，其實真係業績係唔錯嘅，但係點解咁耐呢？因為其實你喺度呢行業，你成功所謂成功做得好啦，就係你幫到人。OK， 啲客人喜歡你，你又幫到客人。嗱，我嘅客人咧係經紀嚟嘅，因為我係做培訓啊，做管理多過出去買屋賣屋嘅。咁變咗我嘅客人咧就係經紀啦。咁最緊要咧，我就令到啲經紀佢哋開心，揾到錢，可以突破自己。咁呢個係最重要噶啦，可以 breakthrough 突破到自己，可以跳高幾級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業績咯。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對我嚟講。哇！以你 CV 咁猛料，大把公司搶住你啦，點解你要揀領風嘅？其實咧，我加入領風地產之前咧，我知道佢哋一個係幾穩定或幾穩陣嘅一個公司啊。咁咧，佢哋大概都有300幾400個人啦。但係我加入佢哋之前咧，我唔知道佢哋嘅系統係做到咁好嘅，係絕對可以同啲好大好有規模嘅大嘅公司比較到。OK， 對我嚟講咧，所謂呢個叫 best of both worlds。好就好在咩咧？可以有啲小型啲嘅公司嘅多嘅 flexibility， 可以唔同嘅方向，我嘅多啲機會去做唔同嘅生意路線啊。同埋咧，有啲好大嘅公司嘅好穩定嘅後台。簡單嚟講，呢間公司其實好有方向，好有 energy。有呢個高人指點，領風真係新識唔少喎。咁你有咩計劃啊？多謝你嘅問。其實咧，領風咧已經有好多系統同埋有好多培訓啊，唔同嘅計劃啊，已經喺度噶啦。我主力咧喺度，你會做 coaching。coaching 咧可以配合到佢哋好多而家已經幾完善嘅計劃同埋系統嘅。咁加咗 coaching 咧，我真係覺得會好好。最後一條問題啦，咁如果有其他同行想跟你學嘢，咁應該點做呢？歡迎大家行家查詢嘅，聯絡我哋，咁樣我哋真係會詳細咁解釋俾你聽，我哋真係有咩與眾不同，對你有咩好處。